我有人見過佢，我想要一個平安㗎咋。自家人喺入邊啊，打唔通電話，我屋企係問題啊！自己唔敢去有冇邊，唔知邊中間嗰啲有冇燒啊，喺度沖水啊仲。你喺屋企靜待消防員上嚟救你啊！一開始嘅時候我叫佢走，咁佢走咗出去，但係因為樓梯都係晒濃煙啊，咁佢都走唔到啦，已經黑掹掹睇唔到，所以焗住又要匿翻入個單位裏邊。嗰啲濃煙攻咗入去。有㗎，佢到後尾都已經係講唔到嘢㗎啦，把聲都已經。